大家覺得我哋拍 YouTube 片都隔離嗰個人渣你好。我哋而家喺巴士上拍 YouTube 片，我哋第一次拍 YouTube 片㗎，呢位叫唔知咩先生，佢叫潘豪，係啊，錄咗咯嗬，錄緊啊其實，係啊，希望大家中意。我哋係亂拍㗎，真係㗎。其實咧，我唔講嘢我要專心打機，我哋要專心打機。如果專心打機係一件好嘅事情㗎，介紹大家玩呢隻，呢個叫三角大型犬。嚇！我哋網上有幾犀利？你下有冇錄樣啊？冇啊，錄唔到樣㗎，放心啦，我係唔會供樣嘅。呢個就係角色啦，配角啦，我最中意係呢個啦，成渣，好多人都用佢嘅，好啦，等我睇下先，1分40幾秒，我目的係要拍3分33.3秒，好難嘅。好啦，其實我哋拍 YouTube 片冇咩嘢諗嘅。有冇出過片？未出過，呢個我第一條片嚟嘅。好啦，其實我拍 YouTube 片諗住打一場嘅啫，打一場嘅啫。OK， 我哋玩一場啦，就玩呢場啦，好嘛？唔係呢場太難，我唔夠打。我哋玩呢場啦，打曹操嘅 OK 嘅。OK 啦，我同大家講下咯。如果你未玩過3個大陸戰嘅話，你要快啲玩，如果你手做就我介紹大家單呢隻嘢，呢個叫拍大師。如果想拍 YouTube 片用呢個 OK 嘅，都幾清嘅應該。首先啦，呢4個就係技能嚟㗎咋。首先開始有呢個技能，之後就有呢個技能，之後就有呢個技能，之後就有呢個技能。講完啦，拜拜。OK 嘅。其實呢係戰鬥力嚟嘅，每隻嘢都有自己戰鬥力。裝咗之後，個叫7星牌嘢抽嘢嘅。等你有錢你就去抽啦，你課金都得嘅。Pay Store 得課金㗎啦。100蚊對100蚊，你 Pay Store 課金咯。中意講嘢呢個先生，佢叫做日本生蠔。我叫嗰個咩？日本生蠔。唔係。香港生蠔。香港生蠔。其實我怕臭嘅，唔知你啊。你講得咁細聲，我聽唔到你講咩？係咪啊？What the hell 啊！喂，快啲！嗱，已經3分，仲要33秒，我拍3分33秒，即係仲未夠鐘，即係我要喺最快嘅時間度打贏啦。呀，仲未就嚟個鐘喎，即係我應該會失敗㗎啦。如果失敗過，我咪會失敗。好咯，我而家目的係拍6.6分66秒啦，咁樣。我哋講一講個時間限制。食生蠔先生，請問你對呢個遊戲有咩建議咧？好好玩啊！好好玩嘅。對唔住佢低能啊！食生蠔先生，請問你而家攞住部手機係做乜柒㗎？為我安全起見，我要攞住部手機，費事俾人撻咗。請問你覺得呢度有邊個會撻你手機咧？但係你終於打 boss 啦！其實曹操好廢㗎咋，曹操係 A 級㗎，所以大家如果抽到曹操唔好開心啦，你抽到 SS 級先同我講啦，喺下方留言你抽到 SS 級，再慢慢同我講，你抽 SS 級，我即刻拜你為神得啊！除非你課金我唔計啊，課金唔計啊，唔通你課到11000，你咁樣抽玩晒啦？係啊，網絡不穩定唔係嘛？其實我用緊 WiFi 嘅。係用緊我隔離嗰個嘅 WiFi，咁都係冇想知佢 WiFi 咧。如果你探測到佢嘅 WiFi，你就可以加係咩啊？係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。係啊，呢個 WiFi 嚟㗎，密碼係1111111。好啦，時間過得特別快，係就同大家講拜拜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小南瓜同埋食生蠔先生嘅短片，拜拜。